觀塘區區議員啦嚟同我哋分享下佢嘅工作嘅。李議員啊，我想問到啦，係啦，頭先你講緊一個深刻嘅個案啦，就係關於個長者嘅。咁你多唔多同一啲 NGO 去合作咧？因為我印象中啊，我讀書嗰個年代咧，就佢哋話少啲同政黨去合作，咁就大家就各自去做嘢啦，就唔好有一啲政治嘅立場。呢個係我讀社工嘅年代去知道嘅事咁樣咯。咁但係我覺得而家係有啲唔同咗嘅。我自己嘅 NGO 都好多同唔同嘅地區部門去合作嘅。其實我哋都即係喺社區工作裏邊啦，其實有好多持份者啦，好多唔同嘅組織都喺地區裏邊工作嘅。其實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呢啲機構啊，可以多啲聯繫啊，咁其實我哋嗰個凝聚嗰個合力咧，就可以有好大嘅效益喺度嘅。最簡單就翻去頭先嗰個例子先。可以啊。即係頭先提到咧，即係話有個街坊問，我即係佢係區外嘅，即係佢就提到話，我媽媽喺住落華村㗎，但係我已經好幾日聯絡唔到佢啦。我唔知道有啲咩方法可以即係幫到手啦。因為佢擔心佢媽媽唔知會唔會出現咗啲咩意外啦。獨居嘅係咪？媽咪係啊。咁所以佢講咗個地址啦。咁我就先安排人上去，即係隔離鄰舍度問下，有冇你有冇見過呢個單位個婆婆啊？最近有冇出過門啊？有冇見過佢啊？咁啲鄰居都話，好似有見過，但係好似又唔覺佢翻嚟喎，咁樣係啦。咁即係我哋都覺得，咁好似有啲問題出現喎。咁所以最後我就揾咗即係管理處啦，幫手啦。嘗試，因為管理處有佢哋嘅電話資料㗎嘛，咁我嘗試打電話啦。打咗入佢屋企，電話響，但係冇人接，係啦。咁即係佢究竟係咪喺屋企咧？咁樣。咁最後咁但係即係都唔放心啊！我哋就因為我哋走廊嗰度咧個單位有個氣窗嘅。係啦。咁我哋就即係都同即係管理處度話，不如可唔可以試下喺個氣窗入邊望下裏邊係咩環境啦？咁有陣時啲氣窗都比較難開嘅，即係你喺出邊開嘅話咧，其實都比較困難嘅。咁但係最後都開到少少罅啦。咁就一望落去，見到個婆婆瞓咗喺個地下嗰度。就係佢媽咪係嘛？係啦，就係佢媽咪就瞓咗喺個地下嗰度。咁即係即時就決定啦。就爆開個鐵閘，爆開個門，call 十字車送去醫院。咁好彩，最後翻嚟嘅結果就係我哋好彩係及時送咗去醫院。係啦。咁因為婆婆真係因為啲身體嘅原因暈咗喺度。如果即係我哋冇咁樣及時去做多一步，或者真係去真係認真咁樣去揾呢個婆婆嘅話，咁可能真係到時候真係有意外發生咗屋企，可能太遲啦，已經即係處理唔到。咁呢啲就變成悲劇。咁所以呢個印象真係令到我深刻，即係其實令到我明白真係有啲嘢我哋真係要認真去處理咯。即係居民嘅其實可能對居民嚟講，可能係一件即係對佢嚟講係件大事。即係我對我哋嚟講，可能一個好少唔係好大嘅事，係啦，可能好少嘅幫助。但係對佢哋嚟講，我哋幫助到佢哋嘅話，其實可能係真係保障到佢哋一個家庭，保障到佢哋個性命咁樣樣。因為我都有一個疑問嘅，我自己都有做啲探訪工作，我就喺度諗，其實有陣時我哋同啲議員接洽咧，咁佢都會俾啲名單我哋噶嘛，我哋去探。但係我覺得僅有啲人咧係我哋探唔到嘅，例如佢係可能屋企人有殘疾㗎啦，個長者好老㗎啦。雙老㗎啦，有啲唔開門㗎啦，咁嗰啲點處理咧？同埋可能我再問，即係區入邊嘅數據，可能係冇呢啲數據嘅喎。有啲人可能係從來都會拒絕，你明啊？即係拒絕去探訪嘅。咁呢啲又我哋即係可以點樣做咧？即係其實我自己都遇過一啲，即係探訪都遇過一啲咁嘅情況嘅。譬如即係可能我哋即係有啲叫隱形長者。佢真係好少喺社區活動嘅。咁背後原因可能同佢性格啦，或者可能同佢即係可能情緒啊或者精神方面有問題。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我哋都會主動地去做嘅。亦都主動對去識別呢啲嘅長者啦，希望可以主動去關心佢哋啦。因為其實我哋唔希望咧，因為其實我哋近呢幾年我哋睇到新聞啦，就係有好多長者喺屋企發生咗意外之後，佢係冇人知道，真係要到變成即係有臭味啊，或者變成白骨啊，或者有家人即係上嚟探訪佢嘅時候先至發現。咁其實即係呢啲悲劇，我哋唔希望即係會經常發生
所以我哋都即係主動地去做探訪，就係去識別呢啲長者，去主動關懷佢哋。咁會唔會有個數據就係其實原來成個村嘅長者嘅數據或者每一個人嘅數據你哋都會有咧？因為都依批人，我覺得如果即係我哋可以即係落力啲去做咧，可能都有社會上有啲唔同人士去支持嘅。係啊，冇錯啊。其實好坦白講嘅，我哋始終我哋都唔係好全面掌握到嘅。係啦，即係你好正如你頭先所講啦，有啲唔開門，有啲唔應，咁我哋都好難掌握到入邊嘅情況。尤其咁，但係唔係話做唔做到咧？唔係做唔到嘅。其實政府部門有好多相關嘅資料嘅。譬如你房屋署，你睇戶籍都已經會見到，大概都已經知道嗰戶係咪獨居啦。第二，社會福利署，咁佢好多長者都有申請福利金嘅。咁你福利金嗰度都會知道，佢究竟係雙老定獨老啦，係咪？咁其實只要政府部門佢可以整合到呢啲資料，其實大概都知道大概邊啲單位其實係一啲係需要去關懷、需要啲去支援嘅單位。咁但係礙於以前即係可能我哋都比較強調私隱嘅問題啦，係咪？亦都係好即係或者你亦都要，就算我哋知道佢係有需要，但係如果佢嗰個對方佢拒絕接受嘅話，咁你都好難即係可能要強行要求佢接受服務噶嘛。咁啊礙於呢啲咁樣嘅問題咧，就令到有啲嘢可能就未必可能及時支援得到呢啲有需要長者。其實我哋見到嘅咧，其實佢哋其實好多嘢都係收埋嘅。係啦，尤其是喺醫療方面。你見到佢，你覺得佢知道自己可能唔舒服嘅，但係可能佢都係死頂，係啦，死忍。咁啊，去到真係頂唔順啦，咁佢先至自己去醫院。但係去到醫院，其實嗰個病情，如果佢早啲去嘅話咧，佢唔會話惡化到咁嚴重。係啦，咁可能處理嘅方法，亦都治療嘅方法，亦都可以輕微啲，咁啊令到佢康復得亦都快啲。咁但係因為可能呢啲長者就係個性格就可能係咁樣。諗住慳啲啊，其實係啊，冇事冇幹就唔好去睇醫生，同埋尤其是過年啊、清明啊，係嘛？即係呢啲中秋啊，哇好多節日啊，大時大節都唔好去即係去睇醫生啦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即係其實我哋要主動啲關心啊，可能其實你提議，可能提議話我哋不如陪你去啦。其實可能佢只係擔心自己個人去。都係啊，都係啊。或者可能佢覺得我睇完醫生唔知係咪話好大病啊？唔知要搞嘅咯。其實可能有人陪佢，令到佢心情放鬆嘅話咧，咁其實佢又會容易要接受去睇醫生嘅喎。明白，好啊，因為我自己都有個機構有個計劃咧，啱啱批咗啲資助，就係做陪診嘅，即係想動員啲青少年。咁我相信我哋呢一方面真係可以呢幾個月後可以之後去合作咯。係啊，咁我哋不如下節再翻嚟慈善八達通嘅時間。好啊。